啲嘢多到個雪櫃啦，你嗰兩件咁嘅豆腐喺度追牙炸添。攞嚟煮嚟先。我買我嗰啲煮咁樣，我點知你買兩嚿豆腐喺度追牙？我買咗兩嚿豆腐，跟住你又買兩嚿豆腐，跟住桶翻嚟已經食咗啦。你嗰兩件嘢正常喺度，我點知你做咩？唔係要你就咁食㗎？佢食㗎嘛。唔係咪就咁食啊？係咯。咁人哋唔食呢啲㗎嘛，人哋要健康㗎，食嗰餐㗎啫嘛，你唔知個作用係咩咩？佢肯幫你食咩？咁做啦。搞到咧逼到個雪櫃。